好新年快樂！佢影到好犀利㗎，全部人嚟嗌啊！咩新科技啊365度影晒，有冇影埋我哋啊？影晒啊！即係一齊去玩。你唔使擺國旗㗎，仲要你支棍啦，隱形嘅喎，啱燒嘅。即係佢影唔到支棍嘅。係啊，佢用啲 AI 嗰啲處理啊，燒咗支棍。咁犀利！乖仔啊你，好得閒做乖仔，唉孝仔，啲咧。啲嘢咁樣，咩？慢慢食啊！嗱，要呢隻嘢啦，第一隻。嚇，一陣間啦。我話唔要啦，乖老公 ，OK？唔食啊，一間間嚟。係啊。諗下。我食自助餐都唔食蝦嘅。蝦最好食。哎呀，得哥好新年快樂！佢影到好犀利㗎，全部人嚟嗌啊！咩新科技啊365度影晒，有冇影埋我哋啊？影晒啊！即係一齊去玩。你唔使擺國旗㗎，仲要你支棍啦，隱形嘅喎，啱燒嘅。即係佢影唔到支棍嘅。係啊，佢用啲AI 嗰啲處理啊，燒咗支棍。咁犀利！乖仔啊你，好得閒做乖仔，唉孝仔，啲咧。啲嘢咁樣，咩？慢慢食啊！嗱，要呢隻嘢啦，第一隻。嚇，一陣間啦。我話唔要啦。乖老公 ，OK？唔食啊，一間間嚟。係啊。諗下。我食自助餐都唔食蝦嘅。蝦最好食。哎呀，得哥好新年快樂！佢影到好犀利㗎，全部人嚟嗌啊！咩新科技啊365度影晒，有冇影埋我哋啊？影晒啊！即係一齊去玩。你唔使擺國旗㗎，仲要你支棍啦，隱形嘅喎，啱燒嘅。即係佢影唔到支棍嘅。係啊，佢用啲AI 嗰啲處理啊，燒咗支棍。
咁犀利。幫你淋啲汁先啊！嗱，拎過去俾你哋，淋啲汁先好嚟嘅，哇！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好，嚟，靚啊！好新鮮啊！嚟啊，夾俾阿媽先啦。嗱，你做乖仔啊你，盧德賢做乖仔，唉，孝仔，快啲嚟。啲味都唔點啊？慢慢食啊！買要呢隻嘢啦嘛，係啦，一陣間啦。乖老公 OK？ 唔食啊！一間間嚟。係啊。影響。下下，我時時早餐都唔食啊。啱先好食。誒嗱，你夠唔夠？幹嘛呀？聽到啊？就咁出，可能冇人啦，冇人入啦，而家都。